俾阿娘睇下，隻手仲痛唔痛啊？呢個范老師真係討厭啊！連阿娘都想燒咗佢執鬚啊！我唔要范老師，我要阮老師。范老師係阿娘請嘅，應該會係一個好老師，或者佢可以教得好天柱嘅。但係天柱根本就唔中意佢。天柱唔肯接受范老師，又真係幾頭痛。天柱啊，你想唔想趕走范老師啊？想啊，咁你就乖乖地聽阿娘嘅說話。知道阮老師話，如果我乖嘅話，就會有多啲法力。係咪有多啲法力就可以變咗范老師噶？係啊，好啦，而家天柱咧乖乖地瞓覺先，然後咧就扮有病，好唔舒服。阿娘咧就叫有喜，叫嫲嫲過嚟睇下你好唔好？你點可以教天柱講大話嘅？阮老師話細路仔唔可以講大話噶。好啦好啦，天柱瞓覺先啦，快啲。細路仔唔講得大話，大人可以啊。二奶奶，少爺仔發高燒，燒得好犀利啊！你仲喺度扮鬼扮馬？你摸下佢嘅頭先話我啦。哎呀，個頭真係好興喎！快啲請大夫啦！已經叫咗人去噶啦。尋日天主仲好地地噶，做乜今日發燒發得咁厲害嘅咧？細路仔啊，唔開心梗係會病噶啦。點解呀？天柱仔應該開開心心、健健康康咁先係噶嘛？天柱真係好掛住阮老師啊！唉，既然天柱仔咁中意個阮老師啊，咪請埋佢翻嚟教咯，請多一個人啫，孫家又咪請唔起。係咯係咯係咯。多謝大伯，多謝阿爹，多謝阿娘。阮老師，你係？我叫有喜啊，係姑爺叫我攞嚟噶。姑爺知道你怕黑，所以叫我攞盞燈過嚟啊。唔該啊，麻煩你幫我同佢講聲多謝啊。咁夜仲喺度唞涼啊？我一個人企喺呢度，諗翻起3個月裏面發生嘅事。我去咗礦場，礦坑失事，識咗你同喬姨，翻去深泉小鄉，阿娘過身。呢段日子發生咗好多好多事。做人就係咁噶啦，變幻莫測，今日都唔知聽日事嘅。去礦場之前，離開孫家個人，到而家再翻嚟孫家，呢度嘅花草依舊，但係人嘅心情同感覺就唔同。人哋話，如果人生冇咩變化嘅，咁生活就會變得好平淡嘅。但係有時候變化太大太快，令人好難適應。我始終係沈有賢，喺礦場嗰段經歷，喺我心裏面一直都係好深刻，係好清晰。係啊，好多謝你叫有喜送盞燈俾我。我記得你怕黑。其實由而家開始，我已經學緊點樣唔怕黑噶啦，因為我知道有啲嘢要放低嘅，始終都要放低。如果唔係嘅，對大家都冇好處。所以以後咧，你唔使再擔心我會怕黑噶啦。不如由而家開始，我哋將以前嘅嘢
當粉筆字咁抹咗佢，大家重新開始過。好，我希望你同秀東以後都開開心心，因為我知道佢真係全心全意咁對你。哇！使唔使手到咁大個字啊？你驚佢睇唔到啊？定係驚人哋唔知佢有個咁體貼嘅老婆啊？誒，萬星啊，點解你仲唔嫁人嘅？你唔驚人哋覺得你奇怪啊？人哋覺得我奇怪有乜所謂啫？我唔覺得自己怪咪得咯。其實女人應該搵個好歸宿噶。你丈夫對得你好，你先會咁覺得啫。或者啦，佢一直對我都好好，個個都話我哋咩話相敬如賓。相敬如賓，咁咪好悶咯。不過佢最近好似變咗啊，佢變得對我更加好，唔似以前咁客氣啊。你係話佢對你唔客氣啊？我唔係咁嘅意思，總之就係同以前唔同啦，我都唔知應該點講。唔知就唔好講啦，我都唔想聽。總之係好咪得咯。